喜晒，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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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晒，喂，見到你啦，終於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多謝，喂，賺多啲嚇，得，多謝，喂，走啦，拜拜。喂，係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新張大吉啦，新張大吉。冇係，我開張你兩手平平。梗係唔係啦，我準備咗啲嘢俾你啊嘛，誒變。嚇！就係呢棵啦。你整啲柴俾我做乜鬼嘢啊？梗唔係柴嚟㗎啦，係貴人招財鐵樹嚟㗎，唔識擺咧。招財鐵樹？梗係啦，絕對好嘢嚟㗎。不過我教埋你點樣擺啦。擺邊先？梗係入邊啦，我入邊慢慢同你講啦。OK。師傅擺邊度？擺邊度？你嘅收銀位喺邊度嚟先？我嘅收銀位梗係呢度啦。誒，你呢個係你自己個袋嚟嘅啫，我公司嗰個啊。嗰公司嗰個喺嗰度。嗰邊好啦，咁過去睇睇先啦。好。咁其實如果要擺鐵樹咧，都要一個啱嘅方位先得嘅。嗱，我攞個羅庚睇睇先嚇。好。啱唔啱位啊？係嗱，其實喺個量風水嚟講咧，如果係要招財咧，就應該擺喺青龍位嗰度嚟嘅。鐵樹咧，亦都係代表招財嘅。咁啱你個收銀位咧，就係個青龍位嚟嘅。Yes。所以就 very good 啦。咦？咁即係擺喺度啦。擺邊個位？擺邊個位？就呢度啦。好 ，yes 呢度。但係我見呢一盤嘢係泥種喎，有冇分別咧？我見有水種同泥種。嗱，其實咧鐵樹咧亦都有分泥種同埋水種嘅。要睇翻你間鋪嗰個卦象係咩格局，咁用翻唔同嘅鐵樹咧，咁先至可以去到招財嘅。喂，師傅，但係我見到佢有3個鈎喎，有冇分別嘅咧？又嗱，咁當然有啦。其實揀鐵樹咧，除咗話水種泥種之外咧，亦都要睇翻有幾多個鈎嘅喎。因為3個鈎咧喺我哋量風水嚟講咧，就係攞嚟招財嘅格局嚟嘅。如果係多個又唔得，少個又唔得，咁會破壞咗棵鐵樹嗰個擺設嗰個招財嗰個效力嘅。而家佢3個喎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係值得係招財嘅鐵樹嚟嘅咯。Yes。咁我會唔會坐住個青龍位㗎？咁你坐住嚿銀你唔開心咩？咁啊，梗係坐翻落去啦。金絲雀，金絲雀，金色美麗似火。八休吃，八休喝，金衫困玉龍。金絲雀，金絲雀。哇！阿強，你冇嘢啊嘛？你上身啊？冇事冇事，啱啱買咗架新嘅2手車啫嘛。哦，買個新嘅2手車，我以為你上咗身添，真係咁開心又。香居美人啊嘛。香居美人。你執唔執我兜你行下？喂，咁啊最好。嗱，但係只不過咧，你買2手車有冇研究過有冇問題先？有冇問題？我啱啱抹乾淨咗咯。咁啲計嗰啲你檢查咗㗎啦，一定有。哦，我識望㗎。嗱，但係其他嘢你有冇檢查過啊？譬如架車有冇曾經揩過嘢啊，或者撞親過人嗰啲有冇？揩過咩啊？嗱，其實買2手車咧，好多人亦都問咧，喂，如果架2手車，我哋真係唔知有啲乜嘢係，譬如話撞親啲貓狗啊，撞死個人啊，或者曾經做過啲乜嘢嘅話，咁啊應該點樣做好咧？係啦，嗱，其實你買一架2手車咧，首先咧，除咗話要 check 清楚佢架車裏邊嘅狀況啱唔啱咧，可以咧就係買啲碌柚葉，買碌柚葉煲水，咁啊成架車咧就抹勻晒佢，連個內籠都揾啲噴水枝嚟擠過佢。咁但係當然呢樣只不過民間方法啦。其實如果我哋真係法科做嘅話咧，就應該係買到驅邪符。咁啊將到驅邪符咧，就將佢化咗灰，就混埋啲碌柚葉水，就喺架車度抹過晒佢。咁如果再保險啲咧，可以其實我哋道家法科咧都有一啲係保平安嘅汽車吊飾嘅，咁你可以掛喺個司機位嗰個倒後鏡嗰度，咁啊更加保險添啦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帶你兜轉。OK 啦。喂，師傅去邊啊？西貢食海鮮啦。師傅。點啊？咩事啊？有嘢喎！嗱，通常呢啲情況咧，嗱，第一你首先要冷靜先，然後將架車咧就駛埋一邊，跟住之後咧你就打開後邊車門，就喺度講，就話你上咗車啦，唔該你落車啦，然後打到車門佢。哦，你上咗車啦。如果你覺得你可以揸到架車嘅話，就即刻揸翻屋企啦。但如果你覺得係揸唔到車嘅，就最好揾拖車公司或者揾朋友幫你揸翻架車翻去啦。咁依家仲有啲乜嘢要做？其實咧，而家咧你都唔使做啲咩啦，因為其實後邊嗰位咧就係我朋友嚟嘅，只不過佢今晏晝咧就整個10分前衞嘅頭，買一件10分前衞嘅衫，啱啱飲醉酒，咁啊佢所以就咁樣嚇親你嘅啫，唔使驚嘅。撞鬼咩？咁我哋繼續行啦，唔使理佢噶啦。好。